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冇錯，今日係一條廣告片。咁但係大家咧，其實唔使一聽到廣告片呢3個字就驚咗嘅，因為我自己做廣告片咧都有少少嘅原則會 follow 翻。咁雖然廣告片喺我嘅視頻嚟講算係一個新嘅元素啦，因為我個視頻其實都唔算係做得好大，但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所以亦都有慢慢上升嘅趨勢啦。所以就喺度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啦。第二就係我做廣告片咧，我通常都會要求翻我一定要話到明呢一條片係廣告。咁第三就係通常接一個廣告之前，我自己會試咗個產品先啦。但係咁啱得咁巧咧，今日呢一個贊助商咧，我係真係之前已經試過佢嘅產品，所以當佢哋 approach 我嘅時候咧，我係諗都冇諗就應承咗接呢個廣告啦。而我講緊嘅呢，就係呢一間喺日本已經有70幾年歷史嘅甜品鋪新柱堂。咁我之前就話我試過佢哋嘅產品啦，但係其實呢，我係試其他嘅嘢嘅。而今日呢條片裏邊嗰2樣嘢呢，我之前係未試過嘅。第一款要試嘅就係呢一個鮮忌廉蛋糕 Superstar Roll。咁通常試一個新食品之前呢，我都會有個習慣就係反轉睇下佢後邊嗰個材料啦。咁而呢一個蛋糕嘅材料呢，都係一啲好正常嘅食材啦，雞蛋、牛奶、麵粉，有少少蜜糖咁樣，咁就唔會話有太多化學嘅嘢添加落去嘅。咁我自己本人呢，其實就不嬲都好欣賞日本人嘅包裝設計嘅。其實佢哋嘅包裝除咗靚之外呢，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設計好細心。例如好似呢一個蛋糕咁啊，佢個盒同個蛋糕嘅大細咧，基本上係凸凸冚咁滯，所以就算你真係調轉咗個盒啊，裏邊個蛋糕都唔會爛。同埋佢哋設計嘅開口位咧，係永遠都會開得好靚，而唔係好似有一啲包裝咁，係啊寫就寫呢度 open， 不過永遠都搣唔到，或者一搣就搣到爛晒咁樣嘅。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奇怪，就係話點解一間有70幾年歷史嘅日本老店，但係佢做出嚟呢一個蛋糕好似好西式咁樣。咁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喺呢個創辦人個家族嘅第3代呢，佢係曾經去過外國嗰度學藝拜師，所以呢，跟住帶咗啲元素翻日本之後呢，就將一啲傳統嘅日本甜品呢，就混合咗一啲西方嘅元素落去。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呢一條蛋糕睇落好似平平無奇，冇咩特別，但係好多時其實最平凡嘅嘢要做得好食先至係最難。咁事實上真係有幾好食呢？我哋一陣試過就知㗎啦。而跟住落嚟揸住呢一盒呢，就係佢哋新柱堂起家嘅一個甜品，其實係一個傳統嘅日式果子栗子糕，日文叫做 Konikiton， 亦都係採用咗一個紙盒嘅包裝啦，但係簡單得嚟呢，非常高貴。呢一個傳統嘅栗子糕究竟係傳統到乜嘢地步呢？你睇佢嗰個材料就知㗎啦，淨係得栗子同埋糖嘅啫，所以呢，佢嗰個原材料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喺我哋試食之前呢，我首先講埋可以喺邊度買到新柱堂嘅甜品啦。咁如果你係住喺安省或者多倫多，好似我咁嘅，就可以喺各大嘅大統華超市度買到啦。如果你係住喺溫哥華嘅呢，就更加方便啦，因為你可以直接上佢哋嘅網站嗰度訂購。咁好啦，我哋快啲去試下佢嘅味道先啊！睇落係咪好似一粒乾瑤柱呢？但係其實佢嘅大細呢，就真係同一粒大粒嘅乾瑤柱係差唔多嘅。其實就咁捱落去嘅時候呢，都幾似香蕉糕個感覺。同埋我都好期待，因為我未試過呢一種日本嘅傳統果子。我見佢成個果子嗰個體積都係咁細小呢，所以我就決定切少少嚟試咗先，而冇成粒擺入口。因為我覺得佢做得咁細小嘅原因就係佢可能個味道係非常之濃縮，入口個感覺其實真係幾得意嘅，好似食緊一個比較實淨嘅芋泥咁樣。而佢嘅栗子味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清新，非常之香。咁你話甜唔甜呢？其實佢都算係大甜嘅，咁亦都係咁嘅原因啦，所以佢整出嚟嗰個體積亦都係比較細小嘅。咁同埋你食嘅時候，如果喝翻啖茶嘅呢，其實中和翻就 OK 嘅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呢一個 Superstar Roll， 簡單嚟講呢，其實係一個新鮮嘅蛋糕啦，包住好多香噴噴、軟綿綿、滑捋捋嘅奶油。如果唔講俾你哋聽，你都唔會知道呢一個係一個急凍食品。你睇下個蛋糕仲幾有彈性。係啊，你冇聽錯啊，因為新柱堂嘅食品咧，全部都係日本空運過嚟，所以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係需要急凍冷藏嘅。如果有睇開我視頻嘅觀眾咧，都會知道我係非常之中意奶油或者忌廉呢啲嘢。何況呢一個蛋糕係咁多奶油，蛋糕咧軟綿綿，當中仲有少少彈性，奶油非常之香，非常之滑。而大家唔好見到有咁大劈奶油咧就驚咗，因為佢係一啲都唔膩口，係非常之清新。
個蛋糕咧，除咗口感一流之外咧，其實佢嘅蛋味亦都係非常之香濃，加埋咧我睇過佢成分原來加咗冧酒嘅，所以你其實係食得出有少少嘅冧酒味道。咁頭先提過就係需要急凍冷藏啦，所以喺解凍嗰方面咧亦都非常之講究嘅，盡量咧將佢還原翻到去未急凍之前嗰個狀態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知道更多關於解凍嘅過程同埋新儲糖嘅歷史呢，可以去到佢哋嘅官方網站嗰度參考下。如果你中意食蛋糕嘅話呢，你一定要試呢一個。你見我30秒唔使就成個食晒啦。咁最後就提埋佢哋嘅價錢啦。而家喺安省入邊嘅大統華超市呢，兩款甜品都係賣緊29蚊8毫8加稅。你會聽落覺得哇，成30蚊一盒咁貴嘅，但係因為佢哋呢啲甜品其實係真係由日本空運過嚟，而且佢係嚟自於一個日本有70幾年嘅傳統甜品店，即係等於我哋而家呢輪中秋啊，你買盒榮華月餅，我諗都要40-50蚊啦，係咪？所以其實計翻落個價錢都唔算係太貴嘅，再加埋我哋都唔知幾時先有機會飛去日本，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我覺得要把握呢個機會去買一盒嚟試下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我嘅視頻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